當有一檔做到好食又安全又衛生，哦，喂，隔離嗰檔黃友開咗檔嘢，佢冇生意，黃友煮嗰啲嘢好難食㗎，佢哋做嗰啲盤菜好似潲水咁嘅，即係你知好多啲黃友啊，呃咗好多100%擔保啦，同埋咧，即係喺疫情嘅時候咧，佢哋啲黃店啊，好多咧周小龍嗰啲啊，邊個啊？阿譚小環嗰啲啊，咩人渣哥嗰啲餐廳，呃咗好多政府100%嗰啲擔保啊，嗰啲黃友開噶嘛，咁啊走晒佬冇得還啦，去完黃鶴，有啲死剩咗仲喺香港嗰啲咧，喂，如果你喺隔離有檔嘢，你有生意佢冇生意咧，佢就係啲黃友好中意去呢啲咁嘅政府部門嗰度投訴你嘅，因為佢哋有時間同埋識得網上去做一啲水軍啊，點樣搞你？我哋比較渣啲噶嘛，我哋唔係好識噶嘛。佢哋喺網上咧好中意咧就用嗰啲黑客啊，嗰啲咁嘅技術嚟搞你噶嘛。咁所以你見到咧政府部門咧就淪為呢啲咁嘅打手，專係咧就搞啲咧喂你有生意啊，搞到你死為止；你冇生意啊就死快啲。咁其實咧我喺度重申。一間公司執唔執笠咧，唔係話食環署搞唔搞死你，係佢會令到你死好多細胞，佢會令到你個人好麻煩，佢會令到你個人好煩惱，咁導致到你情緒出現困擾。咁啊呢位生記流年就係啦，佢導致到佢頂唔順要報東張西望嚟減壓，係嘛？喂，因為你已經投訴無門啦，我想問下大家啦，如果你係作為一個小商戶，你腳踏實地，努力工作，做到其門如市，生意興隆。但係偏偏你又有交稅嘅，但係點解咁多政府部門嚟排隊嚟搞你呢？咁啲政府部門即係有排爛仔啦，啲有排爛仔係咁排隊咁搞你嘅時候，咁你同啲部門解釋，喂。我冇犯法喎，點解你成日嚟搞我？我收到投訴就搞硬你噶啦嚇，咁點啊？使唔使俾陀地你啊嚇？喂，你啲部門又話下下收到投訴就嚟搞你，咁我係真係冇犯法喎，咁我欲哭無淚，投訴無門，咁我問啦，喂，如果你有個差人嚟話